有時咧，你如果出街去行，或者行到商場，或者見到一啲嘢，你一睇到之後，咦？呢隻杯靚喎！哇！呢隻顏色啊，我老婆最中意噶啦。於是乎你就去買咗佢。我行過咧就覺得哇，咁肉酸嘅呢隻嘢，點解有咁大分別啊？梗係唔係各花入各眼啦？呢個係冇標準噶嘛，係咪？但係點解你睇到你就即刻被吸引，然後即刻又會諗起你老婆，又會諗到我哋老婆最中意呢隻顏色，然後跟住你就會揞袋買咗佢翻去。我行過一睇，哇！喺呢隻咁嘅壺，乜咁嘅色㗎？咁肉酸嘅，個蓋又唔靚，點解有咁大分別啊？啊？就係因為你老婆啊，所以你先會，話知佢自己買。就係因為賣俾老婆，所以佢唔買。哦，最主要個分別喺邊度啊？你愛佢啊！你樣嘢就好唔同啦喎！原來一樣嘢你有我冇嘅，唔係因為佢係你老婆，唔係我老婆，係因為你同佢嘅關係啊嘛，係咪？個關係乜嘢啊？係因為你嘅心入邊有佢，你愛佢，你認識佢，咁你知道呢個就係佢嘅喜好，呢個就係佢 favorite colour。係咪？咁我又同佢冇關係，我又唔識佢，我點鬼知道佢咁中意呢種顏色啫？雖然我見到都殘眼啊，有啲，哎呀！不過原來你老婆中意殘眼嘅嘢嘅，因為佢要炫耀一下，咁個原因就係個關係啦。我哋成日都講關係，呢個就係中國人最緊要嘅其中一樣嘢，乜嘢都講關係。有關係就好唔同啊，冇關係咧，咁就時火得啦咁所以咧喺信仰入邊亦都一樣。究竟你同阿蘇哥有冇關係啊？梗係有關係啦，係咪？你就係信佢啊嘛，你唔信佢，你做咩領洗啊？你做咩要入教啊？咁當然啦，年紀大入教有一份地啦。細路仔入教因為5分入學啦，年青人入教因為想去聖瑪加利大堂結婚啦，梗係總有個原因嘅，係咪？咁都唔緊要嘅，係嘛？50、60年代啲人點解要入教啊？冇嗰啲啊，瓜咗㗎咯，經濟唔好嘛，窮啊嘛，難民啊嘛，所以教會派好多救濟品，入咗教就發達啦，係嘛？起碼有2餐有得掟。好似咁凍又可以攞衫好多救濟品，所以個動機咧冇乜所謂啊！我成日覺得，你問翻下晝，即係你我唔知應該今日、聽日有一日，即係喺個分享入邊都係講翻，即係你信仰嘅動機係乜嘢嚟嘅咧？咁喺呢個動機之下，引申到今時今日，你信咗主你做咗教友，你係天主嘅仔女 ，so what？ 唔係 so 哥啦，今次係 so what？ 咁點咧？咁遲啲都有一個分享去揾個答案。真係俾你捉咗條題目都話埋俾你聽啦，係嘛？個題目咩？所以嗰個字係咩啊？係心。咩心啊？嗰度講咩心啊？傷心。一開始就唱啦，傷心咗咧，灰心係咪？心碎。呢個心原來咧，真係千變萬化。喺人生之中咧，頭先都講嘛，不如意事常八九所以唔開心咧，應該要點啊？笑笑，唔使悲哀，唔使敏感
啊，因為不如意事係佔咗你一大部分，所以撞到開心嘅嘢，撞到好食嘅嘢，啊，撞到你 ，yes， 係寫錯咗。阿蘇哥唔會計呢啲嘢嘅，唉，嗰個係歌詞嚟嘅啫，考試你就要寫好佢。俾你打亂我歌病添，我講緊乜嘢？我講緊個心，哎呀真係搞到我心花怒放咁啊，擾亂我個心靈啊！好似人都講我而家心靈悲哀啊，真係。係，所以又翻去你頭先講嗰樣嘢啦，嚇點解要做好人？點解做好人咁難咧？就係講嚟講去就係啦，就係你個心，你有冇心咧？咁係難嘅，呢個世界冇嘢容易嘅。你阿媽生你出嚟，生我出嚟都好難生嘅，知唔知啊？唉，真係唔係話你想生就生嘅，就算而家開刀生都好啦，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所以生命唔喺人嘅掌握嗰度，好好笑喎！話俾你聽，而家啲人生仔生女要擇時辰噶喎，唉，話俾醫生知啊，嗱，今日12點我先要出世啊，嗰個吉時啊，啊，早出世又唔吉利噶啦，遲出世仲弊家伙，所以就訂定晒，同醫生講好晒，推入去手術室，整好晒，睇住12點啊，先開刀攞佢出嚟。你啊想啊，你可以想，你可以安排，一係就早咗，一係就遲咗。醫生趕住仲有第二樣嘢做啊！你唔知道早嘛？你點知你睇住個鐘嘅咩？係咪？醫生埋到台就嚟㗎啦嘛！話知你仲爭1分鐘半分鐘，啊！有時個護士遞慢咗，仲要揾把刀，咁就遲咗10秒啫，冇嘢，就唔係12點咯。所以人可以控制一啲人控制唔到嘅嘢，人以為自己好叻好本事，唔係嘅，我哋係好有限嘅啫，係真係渣到真係非常渣可以咁講。但係依家你又咁醒咧，咁渣又會變得咁醒咧？咩原因？頭先先講完嘅啫喎，第一堂講完啦喎，啊？係咯，原本你一劈嘢嚟噶嘛？點解呢劈嘢而家唔咁醒啊？變咗有靈之物啦？因為你有天主啊嘛，天主進入你嘅生命嗰度結合為一，所以你咁醒唔係因為你醒，而係天主使到你咁醒。如果唔係，你又變翻一劈嘢。第二一就話，因為人唔只係人咁簡單，我哋唔係只係得呢個軀殼，呢個軀殼真係冇用嘅，因為遲啲都係腐化噶啦，遲啲都係好似梁神父咁哇！我見到真係唔係幾 like 嘅真係，哇！嗰個咁嘅棺木，哇咁鬼細隻啊！即係啱啱瞓，佢冇俾打開俾我睇喎，我諗佢咪瞓得好逼傑咧入邊，即係好細個攬物嚟嘅嗰個棺木。整得大啲啊！真係舒爽啲啊嘛嚇，唔知啦。唉，有嘢嗱冇得揀㗎，佢冇得揀喎。我唔瞓呢隻啊，你揈隻大約啲咯咁啊。Sorry，會長揀嘅可能啊，佢會長如果瞓嗰隻瞓唔落㗎啦，咁鬼大瞓。不過人生就係咁咯，係咪？一個婆婆，哇！生前咧惡死到不得了，特別咧真係。對住個新抱咧就奄尖刻薄啊！咁啊到佢差唔多夠鐘啦，佢就講清楚嗱，記住啊，我要着呢件衫啊！第日我百年歸老嗱，呢對鞋我買定啦啊！記得同我換呢對鞋，跟住滾咁就去咗啦。哇！嗰個新抱就戰戰兢兢咁，按照奶奶吩咐嘅，攞咗佢要着嗰件衫，攞埋佢最中意嗰對鞋，預備就陪葬。俾佢着，係真係陰功，點樣着都着唔落，因為佢腫咗，啊！着嗰對鞋真係好靚噶，
但係着唔落，點樣嗰日執唔落。佢話對唔住啊，我哋換嗰對最肉酸最大嗰對咧，嗰對啱啱好，因為佢漲咗嚇，即係水啊啲食啊，所以生前幾惡幾巴閉，講乜都好啦 ，no say， 記得呢個就係生命啦。咁當你有機會可以 say 嘅時候咧，就要知道你點樣去 say 乜嘢咧？人生所以好化學嘅啫，好簡單。但係我哋成日都話，中國人最緊要講嘅呢句説話咩説話？好中意呢句説話，咩説話？Anita 笑啊！我哋最中意聽嗰句説話咩説話？同頭先啱講嗰樣嘢好有關係。Tips 就係：哎呀 ，Anita 你真係有心啦，係咪啊？你聽咗之後咪好開心啊？係咯，佢又咁有心，我聽咗又好開心，係咪？所以我哋中國人成日都講：哎呀，你有心啦，有心啦咁。去大酒店都係講呢句啫嘛，係咪？唔會講多謝噶啦嘛，多乜鬼謝啫？係有心，有心請回。所以我哋阿 Friends， 你真係啱你使嘅咧，你都唔OK。所以我哋點樣可以喺生命之中面對呢啲咁嘅處境，灰心好、傷心好或者好多嘢使到我哋好心碎都好，記得咩啊？邊個喺你嘅心入邊？真係教你哋教到嘔血啊！真係唱完歌2次嚟，你都仲未搞得掂。咁點樣使到佢能夠常在你心裏啊？就係你領聖體嘅時候啊嘛！你領咗聖體，耶穌喺邊度啊？耶穌係無處不在，處處都在，即係不在咯。唔係在你心裏邊，藉着聖體聖事，佢話我嘅呢個就係我嘅肉，你就係你攞去食咗佢，食咗點啊？咪變成你生命嘅一部分咯。所以佢已經喺度啦，但我哋成日都唔記得嘅喎。一彌撒禮成，感謝天主，沙翁啦嗱蘇哥都擺埋一邊啦，唔記得啦。咁先擲使啊嘛，所以佢時常陪伴着你，幾時陪你？點陪你啊？就係你藉着領受聖體嘅時候，佢就一路天天陪着你。所以你灰心又好，你傷心又好，記得佢都一樣傷心，佢一樣同你一齊。咁你先能夠可以去面對去處理。個難就難在你信唔信，佢會帶住你祝福你，同你一齊。你唔信就冇辦法啦。咁所以我成日都話：哇！乜間聖堂越嚟越少人嘅，點解？啲人唔信咯，係啊，信咗嗰啲行咗去咯，係咪？好多噶啦！今年聖誕節嗰啲 CEO 翻晒嚟啊，知唔知啊？咪咯，嗰啲 CEO 啊，即係咯，嗰啲 Christmas and Easter only Christmas， 一年嚟2次嗰啲啊，就聖誕節、復活節就翻嚟聖堂嗰啲啊，嗰啲教會嘅 CEO 嚟嘅，知唔知啊？咁啊，個個都翻嚟啊！哇，咁鬼多罪人嘅你哋教會，聽告解彌撒前又聽，開完彌撒都仲要聽，真係好啊！悔罪啊，真係知錯能改善莫大焉。係。我即係其實聽咗呢啲歌咧，唔夠喉。即係深入我心裏。係。即係喺我自己內心世界嘅，喺你事事順境嗰時咧，你就唔記得佢喺你心裏。一定啊！當我哋得意忘形咯，我琴日咪講呢個道理咯。即係逆境嗰陣時咧，我哋就埋怨佢啊，求佢啊，啱。跟住咧，即係唔使頭先嗰個灰心，即係其實我哋做人係好即係好 bias，即係要注意自己，即係順境嗰時咧，就唔記得周邊嘅人，其實有人幫助咗你啊，你先至會可
我哋好過自己家庭諗萬萬個傳。係咯。咁你小學讀書老師有冇教你一句好緊要嘅説話？就係受人恩惠。你有冇1000歲啊？冇。即係咩意思啊？係咯，即係唔使記咯，係咯。所以咧，我哋成日都失憶咯，係咪？咁個個都話：哇，神父，你成日要籌錢，你要籌幾多錢先夠啊？唔使多，2億啫。我好有錢㗎，時時袋住2億。今晚一瞓落床就失憶，聽朝起身就要有記憶，所以一定要有呢2億，咁你先可以繼續生存。啊！如果唔係就搞唔掂啦。哎呀，神父，恭喜你咯，有間大學。哎呀，好彩有間大學，有咗間大學我甩身啦，係嘛？即係好似個仔大過我啦，而家結婚搬咗出去住啦。嗰間學校唔係我噶啦嘛。以前明愛專上學院就係我哋要睇住要做。哇！佢起嘅時候真係攞老命啊，周圍去乞啊，揸住個兜啊，唔係點搞啊？哇！而家大個仔啦，做咗大學啦，聖方濟各大學，哇！我都唔知幾 happy。None of my business， 因為佢大學啊嘛，唔受我明愛管噶啦，佢要自主自立噶啦，係嘛？我以為我好開心啦，哇！真係2年啫嘛，做咗大學，我哋由開始想申請做大學，全間學校得1500個學生，啱啱夠 quota。因為你申請做大學最少要1500個學生，哇！抽埋埋，啱1500幾，咁先達標可以申請。咁啊申請咗啦，啊考晒試啦，過晒關啦。咁啊前年啊，香港政府俾我哋大學嘅呢個咁嘅身份啊，由明愛專上學院就變咗聖方濟各大學。幾衰仔，連明愛2個字都唔要，應該叫明愛聖方濟各大學啊嘛。啊，呢係忘本啦，呢個就係忘本啦，大個啦，要做大學啦，老豆都唔要啦，明愛唔要，唔愛仲好，乜都唔關我事。咁啊，開始而家同佢脫離父子關係。所以要慢慢將所有嘅嘢咧，明愛一路照顧嘅嘢咧，要交翻晒俾，等佢哋自己照顧自己啦，但係佢又未得喎，咁啊，所以仲要我哋好辛苦地湊住佢，因為佢都係啱啱結婚啫，乜都唔識。哇！點知呢個仔就快高長大，長得聲2年啫，由1500幾個學生，而家6500幾。唉，唔知點解咁中意呢間大學，搞到連上堂嘅地方都冇而家。我而家點算咧？咁又唔係籌錢，而家要起多間大學啊！唉，今次咧結個關正結啦，今次嚇。今次要籌幾多錢啊？唔係2億啊，係18億啊！唉，要起間新嘅大學要18億。咁我話：我而家唔係姓嚴啦，都係有個門，姓關，叫關人。我話嗱，你大個仔啦，你做咗大學啦，我好開心啊！老豆都同你即係買埋屋啦，即係咁解係嘛？就我哋有幅地喺沙田，以前係中學嘅，不過執咗啦。咁啊，同政府申請將佢改變用途，咁而家將嗰塊地咧就改變做大學啊！咁啊搞掂晒啦，咁我將幅地都送埋俾佢啦。不過籌錢就唔好搞我啦，佢哋籌。主要佢哋自己搞啦，你估佢唔會翻嚟揾我啊？不過就唔係好似以前起嗰間專上學院咁一手一腳，我要同佢搞掂。佢而家仲借落周身債啊，我仲要同佢還債未還完啦。同政府借咗10年免息貸款嚇。你嘅關係就唔使你嘅債。話係咁話，都係自己嘅仔嚟噶嘛，阿媽。真係。真係，哇！你都好忍心喎，真係，你話知佢死啊？呢個世界冇咁嘅嘢㗎，不過即係話佢自己搞佢啦，我幫下手就算啦嚇。咁呢個係後話啦，佢仲未起啊，而家有排搞，唔緊要，我落莊咯。
所以即係我唔做啦，我收工啦，75歲啦，係又1年零1個月，唉，好快脆，快過打針，唉，唔好講呢啲咁開心嘅嘢，實在太興奮啦，唉，真係咪？我已經落咗呢個氹10幾年㗎啦，真係，係，咁第日多啲嚟㗎啦會嚇，好得閒就好得閒喎，唉，好得閒我會多啲嚟。不過如果唔得閒都唔嚟得嘅嚇。好，翻嚟啊，唔好講咁多廢話。所以每一日，當你擘大隻眼瞓醒 ，OK， 今朝好彩擘大隻眼瞓醒 ，Ambrose 感恩係嘛？點解你咁感恩咧？佢俾我再活多1小時，活多1日。Good， 因為你仲未死啊！唉，仲有機會，係咪？所以每一日嘅新開始唔係只係咁簡單。所以你能夠擘大隻眼今朝或者聽朝嚇，你唔好以為瞓醒啊，冇呢樣嘢㗎，冇瞓醒呢樣嘢㗎。因為每一晚都好多人瞓覺，好似你一樣。不過今朝唔醒啊！冇話聽朝會醒噶，所以聽朝見啦咁啊！你真係呢張支票都開得幾大喎，即係強迫阿蘇哥一定要俾你醒喎，啊！阿蘇哥冇話聽朝一定醒啊，咁所以每朝當你擘大隻眼，記得呢個就叫做奇蹟，好奇嘅，點解會瞓得醒呢樣嘢？好多人今晚瞓咗覺，聽朝就唔醒啦。唔係事必要醒，所以點解瞓醒嗰陣時，我哋學道理，道理先生話：記得一瞓醒做乜嘢啊？念經。第一樣嘢乜都未做，就要念經，多謝天主，你仲未死。啊，多謝天主，又開始新的一天。但係今天係點的一天咧？你都唔知㗎。你會遇到啲咩人，發生咩事，你會做啲乜嘢？你今日會好開心過啊，因為今日好傷心。You don't know， 但係你就要面對今日，所以嗰個祈禱就係首先多謝感恩，跟住咧，啊蘇哥照住啊嗱，今日唔知有邊個衰仔啊，又整單結嘢俾我嘆，啊又要去處理，唔知邊個部門又出咗事，啊又搞到一鑊泡。又要點樣去睇下，揾適當嘅人啊去幫手，睇下點樣擺平佢。哎呀，今日唔記得，又要上庭，因為俾人哋告，有投訴，啊，日日都發生嘅事。咁點啊？師傅教落3個字就得噶啦。邊3個字？每日都記住呢3個字。3個咩字？好好使噶，哎呀，真係削晒你！遲啲俾份禮物你，咁醒嘅。平常心，呢個世界冇乜咁大不了嘅啫，困難永遠都有嘅，係咪？問題時常都發生，但係點啊？以呢份平常心，總可以有解決嘅方法。方法多過問題。咁但係唔係只係我哋想去做就可以做。信仰俾我哋最大嘅一份祝福，就係佢同我哋一齊啊嘛，時時陪住你啊嘛。所以你傷心又好，灰心又好，任何嘅境況都好，啊！只要你做咗呢個決定，咩決定啊？咩決定？啊？你都搞錯特朗普，你真係啊中咗毒啊！你又係。I will follow you， 即係你要真係耳仔抵死根，你要跟實，唔好行開，啊唔好自己行，好似小朋友出街啊。見到乜嘢好新奇，又唔記得阿媽，唔記得拖住隻手，咁於是乎就失咗 lost。
咁我哋都係嘅，好唔中意跟，唔好聽嘅，好難嘅，做教友咁鬼麻煩，又有十戒又有四規，真係煩過何非煩。呢個咧就係阿達味修士講嘅一段説話，good day 一個好嘅日子。嗱，佢把聲就好沉嘅，咁講嘢都好難聽嘅，不過都唔緊要啦嚇，聽到就聽，聽唔到唔緊要啦。Good day 咩意思係 good day？ 點係好嘅一日咧？You think this is just another day in your life? It's not just another day. It's the one day that is given to you today. Today 俾咗你今日。It's given to you. 係天主賞 It's a 賜俾你。 gift. It's the only gift that you have right now. And the only appropriate response is gratefulness. 咁點樣回應咧 ？Gratefulness 感恩。If you do nothing else but to cultivate that response to the great gift that this unique day is, if you learn to respond as if it were the first day in your life and the very last day, then you will have spent this day very well. 好好咁度過你新嘅一日，亦都可能係 Begin 最 by 後嘅一日。 opening your eyes and be surprised that you have eyes you can open. 擘大隻眼 That 睇下，好 incredible 多 array 驚 of 奇嘅 colors 嘢。 that is constantly offered to us for pure enjoyment. 天主所賞賜嘅一切， Look at the 都 sky. 係使到我哋去學習 We 欣 so 賞。 rarely look at the 睇下個 sky. 天啊，最記得睇下個 We 天。 so rarely note how 幾得意！ different it is 你睇 from 啲雲， moment to 睇佢 moment 變 with 化。 clouds coming and going. We just think of the weather. 睇下啲 Even 天 of 氣， the weather, we don't think of all the many nuances of weather. We just think of good weather and bad weather. very bad 嘅 weather This day, right now, is unique weather. 熱天就 Maybe 見 a 到嘅 kind that will never exactly in that form come again. The formation of clouds in the sky will never be the same that is right now. Open your eyes, look at that. 摸擘大隻眼睇下， Look at the faces of people whom you meet. 留意每個人 Each 嘅面孔。 one has an incredible story behind 哇！ their face. 喺個面嗰度顯露 A 咗 story that 佢 you 生命嘅幾 could 多 never 過去嘅 fully 歷史， fathom. Not only their own story, but the story of their 唔 ancestors. 止係自己嘅故事，仲有自己祖先嘅 We 故 all 事。 go back so far. And in this present moment, on this day, all the people you meet, all that life from generations and from so many places all over the world flows together and meets you here like a life-giving water if you only open your heart and drink. 生命就好似活水一樣，幾咁神奇，幾咁緊要。 Open your heart to the incredible gifts that civilization gives to us. You flip a switch and there is electric light. You turn a faucet and there is warm water and cold water and drinkable water. It's a gift 簡 that 單到好 millions 似 and 水， billions in 開 the 下水喉 world 有凍 will 水有 never 暖水， experience. 可以有飲 Now, 用嘅 these are 水。 just a few of an enormous number of gifts to which we can open your heart. 但係呢樣 So 嘢都唔係必 I 然。 wish you that you will open your heart to all these blessings and let them flow through you. That
everyone whom you will meet on this day will be blessed by you. Just by your eyes, by your smile, 當 by 每 your 一個人與 touch, 你相遇嘅時候，會唔會變成係一個祝 just 福？ by your presence. 你嘅臨在，你嘅微笑， Let the gratefulness overflow into blessing all around you. 呢份感恩嘅心會唔會成為一份好好嘅禮物？ It will really be a good day. 當我哋可以咁做嘅時候，今日一定會變成係最好嘅一天。所以唔止係瞓醒喎，原來瞓醒就好多嘢跟進住嘅喎，就係你今日要做好多選擇嘅喎，係咪？即係好似啊，我每朝啊最怕醒，因為我驚遲到。修女打電話嚟，神父你喺邊度啊？我哋等緊你咯，仲未到嘅。咁我唔可以話俾你聽，哎呀！我坐喺張床度，今朝個鬧鐘冇醒，嚇你嚇跌過一次，試過一次係啊。嗰啲唔好講啦，嗰啲，嚇，阿蘇哥唔接我翻去啊！真係，如果唔係而家唔使再企喺度講啦嘛，係嘛？嗰啲唔關事啦，嗰啲啊，一時失腳啫，馬有失蹄一樣咁啊。啊！天主都唔收我，咁上到話記得啊！嗱，俾個貼士你啊，唔好話我唔話俾你知啊。上到去見到聖 Peter 梗係問你有咩事啊？咁你話我嚟報到啊，咁啊，哦咩名啊？即係好似睇醫生咁啊，阿姑娘嘅問咩名啊？你千祈唔好講中文啊！我就係講俾你聽，嚴德龍咁。而家以前啊，百多六啊睇本簿噶嘛，有本簿噶嘛，而家冇啦，先進啊，佢打電腦啊，哈！佢原來唔識中文輸入法，打唔出個鹽字，因為太複雜。我個鹽就鹽硫磺嗰個鹽，你打電腦成日出錯個鹽字嘅。佢話冇名喎，翻落去啦咁。唉，真係，下次我就一係就講英文，一係講意大利文穩陣啲。Giuseppe，咁佢就容易揾到我名，所以去唔到就係咁解咯，係嘛？唔係應該去咗噶啦。講完啦呢個故事，我講緊咩㗎？我係講緊起身，我唔係講緊修女，我舉緊個例啫。咁即係起身，你仲喺度攣住床啊，諗住唉未夠鐘咁就實死火啊！所以起身咧就起啊！啊！小學讀書都係咁搞啊，係咪啊？搞咩啊，老師？嗰首詩，嗰啲叫咩文咩點講？唔係民謠嗰啲，即係好成日提醒你嗰啲咁嘅説話嚇。要做馬上做，不會做學做，學會做快做，做不妥改良做，做不好練習操。貧窮當然要做。富有也應該要做，點啊？冇讀過，你有冇搞錯啊？嚇！喂，我哋咁上下年紀嘅啫喎，後生得多嚇！後生得多，真係啊！點會冇讀過啲咁緊要嘅嘢？哇！你班友讀翻書㗎？唉，算啦。老師講你㗎，嗰時冇留心聽，聽完又唔背。啊，我哋一樣冇記性。細路仔讀書最多做咩一個動作啊？又唔記得啦？扭耳仔啊嘛。先生係冇嘢罰最中意，嚴德龍，企起身扭耳仔，教完又唔記得，背完又唔記得。
啊，真係啊！因為冇教過咧，唔罰抄啦，算啦。唉，總之我想講就係朝頭早一起身，第一樣嘢感恩 ，OK？ 感恩乜嘢啊？感恩天主再俾機會你繼續今日，記得啦。頭先修士講係今日 ，today，the only day，the new day，or maybe your last day，you never know。咁所以好好咁過今日，今日係最緊要嘅，因為你唔知有冇聽日，又唔好諗琴日過咗啦 ，too late。所以嗰時我好中意一個電視告白，就講個男仔同個女仔，咁個女仔就話俾個男仔知，好啦，俾機會你啦。嗰個男仔懵成成，就企喺度唔喐，跟住講哦，咁我先知道原來佢俾機會佢喎，咁啊諗住去錫佢，喂，做咩 ？Too late， 過咗啦！我頭先俾機會你冇把握，而家過，我唔記得個咩告白啊！你有冇搞錯啊你？喂，我哋咁上下嘅啫喎，真係。因為我睇啲嘢你又冇睇，我讀啲嘢你哋又冇讀，咁真係。我唔係大過你哋咁多啫，係嘛？真係。啊？係啊，我哋好似冇嘅。電視機咪70年代咯。冇啊，嗰種冇錢啊嘛，冇錢先買，冇錢咪冇睇咯。我屋企都冇電視機㗎，咪就係咯，隔離有就得㗎啦嘛，係真係啊！又打亂我歌病，你哋班嘢真係起身感恩，感恩之後做抉擇嘅抉擇就記得好好咁把握嚇，你今日將會遇到嘅每一樣嘢。咁點樣去處理每一件事啊？3個字叫做平常心啊！點解用平常心可以面對啊？因為我哋要跟隨主，主係與我們同在，所以啱啱琴日我哋先慶祝咗耶穌嘅誕生。耶穌叫做乜嘢啊？Yes， 叫厄馬奴爾 Emmanuel， 天主與我哋同在。所以耶穌唔係誕生喺馬槽啦，嗰個已經係歷史嘅事，係2000年嘅事。耶穌今日誕生喺邊度？你冇去過彌撒咧，啊！我啲話俾你知，耶穌要誕生嘅再唔喺馬槽。如果係馬槽，嗰馬槽就係你嘅心。所以俾咗4個禮拜你去準備，咁你乜都冇做咧就 sorry man。Too late。Yeah, too late。Never too late。去咗隔離啊 ！Never too late， 出年聖誕啦。唉，如果仲有嘅話，唔知你有冇啦嚇。咁所以每一天就好似阿達美修士講，當人就遇到你嘅時候，你會唔會變成係人哋嘅祝福咧？咁人哋點會遇到你會變成係祝福咧？因為見到你好開心啊嘛，因為見到你好可愛啊嘛。因為見到你哋係跟住耶穌嘅門徒啊嘛，走咗啦我。哦，咁即係頭先佢嘅問題啊嘛，我講緊咯，係咪咁難做好人咧？都唔係好簡單嘅啫，你識笑就得㗎，不過唔係賣笑喎，要識笑，開心啲做人嚇。唉，一日你睇點解咁多白頭髮啫？當然有啲主俾我，冇錯，天主俾嘅，不過亦都係你自己搞成咁嘅。唔係呢個正常事，咪係咯，遺傳因子咯。咁但係有啲人嗱，佢又遺傳嘅，咩黑嘅？我冇意我講緊你係染嘅，染白嘅我哋。係啦，嗱，佢講真説話啦，真係嗱，佢唔係全白噶，你睇到啦。Never mind，係白好啦。我以前好靚仔，好多頭髮嘅。有一日俾我睇張相，我話邊個嚟㗎？
佢話我光頭嘅咩？我話原來後邊光嘅，光咪光咯。想當年我嚟呢度，我係攣毛嘅。唉，真係都咪幾型仔啊！嗰時真係呢啲就喺美國學翻嚟嘅嘢咯。啱美國讀完書，唉就係咁啦。俾人搞到咁嘅，知唔知啊？唔係我想嘅。唉，呢個世界就係咁啦。好，香港電係咪好？TVB 啊，拍咗一個短片嚇，咁咧都俾我哋睇一睇。Breastfeeding 霎時感動。潮流興上blog，喺網上面好多留言板俾網民表達意見。其實留言板呢樣嘢，香港喺好多年前已經有㗎啦。喺好多年前嘅香港，有一個街坊福利會，佢哋咧就係喺門口嗰度擺咗個留言板，就俾街坊咧就係發表意見。咁嗰個標題咧就係長與短。咁小明啱啱放學經過咗街坊福利會，咦見到有新嘢喎，咁一睇留言板，咁佢咧就係第一個喺上面寫低。咁佢寫咩咧？佢就係話點解上堂嘅時間咁長，而小息嘅時間咁短？咁小明寫完之後咧，張師奶買完餸翻屋企嗰陣時就經過咗街坊福利會，咁佢見到咦好得意喎，咁佢喺上面寫低，點解排嗰條隊咁長，炸出嚟嗰條油炸鬼咁短？咁張師奶寫完之後咧，就好輕鬆咁樣翻屋企做家務，一做就做咗成3個鐘頭，咁心中又覺得好多悶氣，咁佢忍唔住咧，又去翻個留言板嗰度繼續寫。點解做家務嘅時間咁長，打麻雀嘅時間咁短？打得4圈唔到人啊嘛！好多街坊就喺留言板上邊將心中嘅鬱結啊、不快啊喺嗰度係寫出嚟，就流露咗、表達咗出嚟。直至到陳婆婆喺上邊寫咗一句之後，就冇人再喺留言板寫任何嘅嘢啦。原來陳婆婆嘅老伴啱啱去咗世，佢就喺留言板嗰度寫低點解人生死亡嘅時間咁長，生存嘅時間咁短。喺生與死嘅面前，人世間其他嘅一切其實都係微不足道。人生苦短，千祈唔好為咗小嘅事情而煩惱同唔開心。就算遇到大嘅挫折同埋不幸，都千祈唔好氣餒，因為塞翁失馬焉知非福。只要我哋能夠勇敢面對不幸同埋呢個挫折，可以成為我哋嘅經歷同埋鍛鍊，令到我哋人生更加豐富，令到我哋更加堅強。有一句說話我非常之中意嘅，就係活着就是精彩。無論有咩事情發生，聽日太陽仍然會喺東方嗰度升起。其實每一天都係一個奇蹟，每一件事不論好壞都係一份祝福。就讓我哋以愉快嘅心情迎接每一天，以輕鬆嘅心境面對每件事。認唔認同咧？活着就是精彩。你覺得你嘅生命好精彩咯？咁啊睇你個名，睇你個樣咧，都麻麻地精彩。一苦口苦面咁，仲苦過苦瓜啊！你覺得你嘅人生點啦？嗬，係咪精彩咧？啊 ？OK 啊？唉。阿劉 Sir，冇咁講啊，嚴 Sir。點啊？講多啲點樣 OK 法咧？你嘅人生咁啊，無論係有起有跌啦，係甜酸苦辣啦，係
都一定會經過嘅。咁當然啦都要感恩咯。係因為難得天主俾唔同嘅滋味我哋去。係俾你啫喎，唔係俾我。其實我哋相信咧，每一個人都應該差唔多嘅。唔係我一世都好甜嘅。唔係咁啊！你係一個好天主所愛嘅人。係天主愛每個人啊！嗱，你唔好話天主大細超啊！有㗎，係冇，天主冇大細超嘅。你嗰個經歷咧，天主係特別係揀選咗你行呢條路嘅。嚇，我天主揀選我行呢一條路。嚇，你嗰條好過我條喎。係啊，我條風景多啲。係咯，甜酸苦辣乜都齊晒嘅。哇！所以你咪幸福過我啊！係啊，我真係得一味啫。我飲過都啲係冚唪唥24味嚟嘅，點解？紅酒唔嗌紅酒啦，講紅酒你又講個古仔啊，真係啊！我啱咧就唔係香港過嚟嘅，我喺下低上嚟嘅，咁冇錯啦。咁咧我咧就去咗 Melbourne 先。咁點解我去 Melbourne 咧？就舊年咧，唔係舊年係今年啊。咁咧 Melbourne 嘅教友就翻香港請我食飯，咁啊以為係食人一餐飯，原來做到頭都爛。咁啊，在飯中咧，佢就話：神父，我聽講咧，你都係耐唔耐上雪梨？好似你好耐冇嚟 Melbourne 啊！咁我都唔好意思講啦。咁啊，的確，我好耐冇去 Melbourne。咁咧，我今年先發覺，原來我離開咗 Melbourne 冇去咧，已經係14年咁耐啦。點解我咁清楚14年咧？因為我一去到嗰晚就有台彌撒。嗰台彌撒就係懷念已故的真慶森神父15週年，係啱佢死咗15年，就佢死咗第2年我就有去嘅，咁所以我咪14年咯，係咪？點解咁清楚咧？就好死唔死就係15年前咧，我又嚟咗雪梨，咁嚟咗雪梨之後咧就落咗去Melbourne， 咁啊探阿真神父，佢又係請我飲茶，所以唔好咁貪心飲食。食親飲親都有後遺症嘅，咁飲茶咧，阿曾神父又話：嚴神父，嗱，唔好咁耐先嚟 Melbourne 啦，你哋成日喺上邊唔落嚟啊！咁我話梗係啦，大佬落嚟嗰度好難頂噶嘛，係嘛？個個都想上去嘅，邊個想落去啊？佢話：嗱，你幾時嗱？我哋又唔貪心嘅，你幾時去開雪梨啊？順便落嚟啦！我哋呢度都好多教友㗎嚇，我都好即係好多嘢做啊，嚟幫手啦咁。咁我梗係好客氣咁話：好啊，得閒嚟啦咁啊！咁就係噏咗句咁嘅嘢啫。點知我翻香港佢瓜咗啦？佢病啊，即係忽然間入醫院，即係有病發有成咁啊，跟住就過咗身，過咗身都唔緊要啦。一齊飲茶啲教友就揾我啦，嚴神父，你知道真神父過身咯？我知啦，我開咗彌撒啦。唔係啊，你應承過佢，你要嚟幫手噶。我唔係啊，我冇咁講啊。我話我如果得閒，我會嚟咋咁。嗱，唔理點啦，嗱，出年聖週咧就冇神父啦，佢唔喺度，咁你就應承咗啦。咁麻煩你出年聖週嚟搞嗰幾日嘢啦。咁，唉，諗下，算啦，應承咗都要還嘅係嘛？飲咗杯咁嘅茶就搞啲咁嘅嘢，咁於是乎佢死咗第2年嘅聖週，咁咪落咗去咯，係咪？同佢哋星期4、星期5、星期6、星期日咁啊4日，好似喺呢邊咁要做聖週嘅禮儀。咁星期4晚咁啊去到聖堂咁啊開彌撒之前，我就問責嗰個負責禮儀嗰個教友，我話你哋通常聖週點做㗎？呢個星期4晚啊，冇啊！我哋開台彌撒，開完彌撒，明供聖體，跪一跪，咁神父攞走聖體，我哋翻屋企㗎啦。我話咁兒戲嘅，嗱，第一今日建立聖體聖事，好隆重嘅。你哋飲唔飲聖血㗎？我哋平時冇得飲㗎。我話得啦，今晚飲嚇，大家飲。今晚建立聖體聖事，一定要領聖體領聖血。有啊，我話有，今日有。咁咪有。第2，我話嗱，完咗彌撒唔好咁快走，咁快做咩啫？陪下耶穌嘛，耶穌山園祈禱係咪？所以嗱咁咧，讀真福8端啊，有8端喺嗰度。咁咧，每讀完1端咧，就靜一靜，播啲音樂祈下禱。咁讀完晒8端啦，我哋先將個聖體請翻去，係嘛？
咁就唔會話係咁依念幾籌經咁啊收工，咁唔係幾好嘅，係咪？耶穌憂傷啊嘛，係咪？咁你走咁快做乜啫？咁啊傾好晒咯，咁啊去開彌撒咯。咁啊我喺度就嗰度嗰陣時有個印尼嘅神父喺嗰度幫手嘅，都係香港過去嘅嚇。咁啊另外咧仲有個慈幼會嘅神父啊，阿金神父。唔知你記唔記得啦嚇？想當年我走嘅時候想揾佢嚟幫手，佢死都唔制啊！咁啊所以揾咗第二個佢嘅兄弟嚟。好啦，咁啊開彌撒，咁啊跟住送聖體、送聖血咁咯喎嚇。送完之後將啲嘢攞翻晒上祭台咁，一幕大鑊，佢哋用3個聖爵裝咗啲葡萄酒，祝聖完之後，咁啊送聖體、送聖血。翻上嚟，剩翻1杯半，3杯剩咗1杯半，即係飲咗1杯半。我話冇理由喎，坐滿晒間聖堂，一人一啖都冇啦，係嘛？點解剩翻杯半咁多咧？啊，原來你哋唔准甜嘅，一定要滾，一滾就個個走晒啦。佢話唔衞生喎，咁樣你又飲我又飲，咁點咪啫？仲你有親嚟而家啊？個個都唔肯飲啊！我話。好似我做幾廿年神父，做咗成70年教友，都冇聽過有嘢飲聖血飲到有嘢嘅啊！我知嗰啲係聖血嚟噶嘛啊！你哋幾冇信德咧，所以想話呢班冇信德的人啊，飲聖血都驚傳染，真係，所以咪剩翻咁多咯。我話你哋 kiss 嘅時候唔怕傳染啊 ？kiss 都有口水噶嘛，係咪？啲後生仔後生女哋得成日 kiss， 所以咧呢個係信德啲問題，唔係飲唔飲。咁點啊？聖血唔流得噶嘛，聖體流得嘅。咁嗰個係嗰個金神父嗰個嘢真係冇義氣。佢一攞裝個聖體翻嚟，擺祭台，佢就話：我唔飲得㗎。擺低聖體，佢就揸翻埋位坐啦。咁我主祭咯喎，咁我就喺度思索緊，咁點搞咧？嗰班送聖體員就係冇義氣仔女嚟嘅。你擺低等陣啊嘛，幫手攞走噶嘛，通常係咪？冇理由即刻散晒兵噶嘛，啜一聲冇晒送聖體員，咁咪得翻我同埋嗰個印尼神父。我諗下，印尼神父應該飲得嘅。於是乎，我就將最大杯嗰杯，神父搞掂佢。然後我再喺度諗下，仲有半杯喎，我頂唔頂得順咧嚇？都應該冇問題嘅，都唔係好大個杯啫。算啦，捱義氣都飲埋佢啦，橫掂聖血啊嘛，係嘛？咁多恩寵，去飲咪飲啦。打就杯，嘩一聲就飲晒佢啦！哇，真係好攰啊！真係未試過飲咁多聖血嘅，因為我通常都飲一啖嘅啫，係咁意啊！唉，飲完之後，哇，真係好似充滿精力咁啊！咁啊，靜埋一陣，跟住再領聖體後經啊嘛，係咪？咁又念埋篇經啊，咁跟住咪要去聖堂，咪整好晒、洗好晒，咁啊將個聖體擺喺前邊，咁啊念埋經，咁啊全人類神父輔祭就去到個祭台前邊就跪晒喺度，咁啊開始真福法端，神貧的人是有福的，係咪？咁啊跟住又唱歌，跟住又靜默，幾好，幾有氣氛，肯定蘇哥與我們同在。跟住真福二端係乜嘢？憐憫人啊，佢憐憫我，跟住我瞓覺啦。忽然間，霎那時快，我就向後褪啦。我跪喺度喎，忽然間我向後褪，好似捉神魂超拔咁喎。好彩隔離個印尼神父真係手快眼快，手快。如果唔係我就向後衝你真係嗰日真係又多咗層樓啦，唔使買又一手就托住我，然後等我好好咁瞓低。原來暈咗我。於是乎佢話：有冇醫生？有冇姑娘啊？梗係有啦，梗我哋好多醫生姑娘。問啲醫生姑娘出嚟得咩事？咩事？神父暈咗。咁啊，
咁啊有一個醫生就話：唔緊要唔緊要，遞高神父隻腳，同佢托住隻腳。啊，即係第一次俾人托大腳，一托就托住我隻腳，跟住我話醒翻啦，有啲血翻轉頭啦嘛。咁啊醫生話：攞張凳俾神父坐，嗱揾咗張凳嚟。咁啊我唔係跪咯喎，今次係坐喺度咯喎。咁啊跟住細聲，點啊神父覺得點啊？冇嘢啊，幾好啊。不過好似好口渴咁喎。俾杯水神父飲，俾杯水神父飲。嗱咁啊斟咗杯水嚟俾我飲。唉，飲完之後佢話：咁我仲揸住杯水俾翻嗰個教友。唔該晒。跟住又暈咗。咁班教友話：喂，咁點搞？唔好啦，而家仲係擺緊聖體，抱神父入去仔房喺嗰邊搞啦，唔喺前邊搞。啲教友話：今日咩禮儀啊？咁得意嘅！哇！喺又跪又瞓又坐又抬，唔係聽日做嘅咩？嗰晚嘅禮儀幾精彩啊！所以搞完呢壇嘢之後咧，我14年都唔敢再去啦。嗰晚一去開彌撒，一入聖堂撞到個老教友嘅，滿頭白髮嘅，不過冇鬚嘅，行過即刻同我打招呼：嚴神父，咁好嚟咗啊！記唔記得14年前你喺度飲醉啊？哇！我哋咁冇記性啊！係啊，你就喺嗰度醉咗嘛咁。你屋企咁有 face 啊，真係個個都記得我，跟住我都唔敢同人打招呼啦，嗱聲跪喺度念經啊！真係，我話真神父你真係好大氣啊！真係，唉，所以人生就係咁啦，所以未夠鐘唔去得。哇！嗰次肉赤到啊，真係赤到真不得了啊！於是乎我喺度商量，咁點搞法啊？我講埋後上嗰個上集，而家下集啦，入咗祭衣房。咁我就唔知瞓喺度坐喺度都唔記得啦。咁啊，總之聽到啦，我側邊吱吱喳喳喺度傾完之後話，都係送佢去醫院啦，唔好搞啦嚇。我話我哋仲有幾日禮儀噶嘛，咁啊邊個搞啊？佢有事咁啊，跟住我話醒啦，一擘大眼，哇！一個彪形大漢喺我側邊，紋身啊佢，好大隻㗎。原來嗰個 nurse 嚟嘅，同我喺度量緊血壓，跟住捧咗我坐張嗰啲推嗰啲凳。原來夠嗰架白車已經出咗，你叫咗嚟啦，咁啊推咗我出去上白車。上白車係乜？第一句你要問咩啊？你有冇 license 啊？咩 insurance？有冇保險啊？總之係 insurance。嗰個神父就話：得㗎啦，我哋教會會搞掂佢㗎。我會先開車喎，如果唔係唔開車喎，落翻車我會。真係離曬譜，係咯。哇！嗰班衰嘢，叫架白車做乜鬼嘢？我都未瞓好。落車咯，原來嗰間醫院喺聖堂後邊，冇幾遠的地方，都冇一條街。哇！我都未瞓好，一排咁整緊，咁啊已經到啦，推翻落去啦，咁入急症室啦。哇！咁快嘅？哇！啲救傷車真係快喎，真係。唉，入到去咁啊，梗係啦，又要問呢啲咪緊做咩？咁又驗呢啲驗嗰啲，驗之後搞到都成12點啦。我話我出院啦。佢話唔好啦，上病房我唔制啦，我翻屋企。哇！大佬要錢嘅嘛，真係。翻去都唔緊要，嗱記得啦，有乜冬瓜豆腐翻嚟呢間醫院嚇，講翻俾我哋知咁啊。得啦，唉，曬用啦，嗱拜拜。哇！收到張單啊，跳樓咁滯啊！嗰架咁嘅睇人白車，瞓咗我1000蚊澳幣。記得啦，唔好隨便瞓白車啊，知唔知啊？1對7啦，嗰時港幣，話我張機票都唔使7000蚊啊！哎呀，真係攞老命啊，真係。啊？咩啊？有教友啊嘛，教友。佢係咁講咯。係啊，嗰張單寄俾我嘛，唔係寄俾佢啊嘛。嚇？邊個驗數啊？你買啊嘛 ，Trouble 有冇驗出嚟？咪咗我俾咯，唔係佢俾咯。教會佢好窮噶嘛，你哋捐得少嘛。哇！嗰時我未入微愛啊！淨係瞓架白車就1000蚊，跟住醫院又要驗嘢又要錢，醫生又要錢，
啊，瞓咗一陣就要錢，哇！係幾勇啊嗰次真係，所以我都嚇驚咗，唔敢落 Melbourne 就係咁解。啊？14年係咁話咯，所以啊，人生就係咁啦，啊幾好玩啊，係嘛？所以呢啲咧就唔知係酸係苦係辣都冇緊要啦。經一次長一次，以後我都唔會喺度坐白車噶啦。好，我哋靜一陣，諗一諗，由今朝我哋開始靜默祈禱，到而家我哋所聽、所分享、所感覺嘅一切，對我哋有乜嘢嘅提醒？主對我哋講咗啲乜嘢說話？喺此刻，我會對主點樣回應呢？好，結束今朝嘅聚會，準備我哋進食午餐。而家我哋一齊起身祈禱啊！陣間佢哋講嗰啲，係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主諸天神報瑪利亞，乃因聖神受孕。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主之俾你在之，希為之勝於我，與之言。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且天主聖子降生為人，居我人間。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婦女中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同受讚頌。天主聖母為我等祈，以致我等行成基利司督所裝飾。請眾同禱，懇祈主以聖寵賦予我等靈魂，俾我凡由天神之報以致以耶穌降臨者，因其苦難及其十字聖架，多眾生之幸福，以為是我等主基利司督。阿們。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凡諸信者靈魂，賴天主人慈惜之安所。阿們。請坐。